係我北下做先去寫句嘅時候，我報紙咗之後一路係運送啦，就不斷嘅落區舉辦緊活動，同埋多啲嘅嘢。立法會選舉工作做成點咧？會唔會篤定一定係參選咧？我就素來都係有志服務社會嘅，不論輸贏咧，我都係希望透過參選促進民主發展。咁我都同我啲年輕嘅朋友研究緊啦，睇下 David 制唔制啦。David 有加拿大護照噶嘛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希望都鼓勵多啲年輕人出嚟參選。即係而家仲係考慮緊自己能力啊？係啊。甚至基層啲嘅選民，經過選咗咁多年之後咧，都會越嚟越。